Hello 各位，歡迎翻到嚟 Winning Trading Room 呢個 channel 啦。又講解下今日嘅操作係點樣啦。你見到琴日嘅呢個係全部都係琴日嘅。因為我剪走咗今日嗰個 replay 啦。而家咧，我哋翻嚟睇一睇今日個操作示範係點樣啦。OK，一樣啦。我講解嘅純粹係學術研究啫，並唔係叫你哋做任何買賣嘅動作啊。Good morning。今日咧，其實個大市咧睇翻咧，都係向下多嘅，係啊，即係而家係個跌勢啦，即係好明，即係人都知而家係跌勢啦。主要都係睇，不過做短炒咧就睇機會嘅啫，有時升有時跌嘅，即係好似呢啲做完跌可以做一個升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，跟住再做一個跌都得嘅。當然我哋做即時判斷嘅就未必真係做到咁神準啦。anyway，我哋可以睇翻今日嘅操作。一樣啦，頭嗰三支棍咧係唔會點做操作嘅。首先啦，我就喺呢度啦畫晒啲支持阻力位啦，係啦，畫晒啲線喺度嘅。睇下佢哋去到嘅上下突破咁樣啦。第一支棍啦，第三支棍已經開始跌啦，係啦，睇埋第四支棍都挫上挫落嘅，睇一定先啦呢度，暫停。你見到第三支棍咧係挫上挫落，係啦，都未定嘅。變咗我咧係幾時俾個息路咧？就係播完第一支棍，即係30分至35分嗰支咧，過完第一支棍咧我就060沽，060啦。呢支棍就少啲，我睇翻1分鐘圖啊。1分鐘圖 ，OK， 060喺邊度咧？就係大約呢個位咯，係啦，大約呢個位咧就叫沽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咁樣上嚟1分鐘爆咗上去，好快第二支棍已經跌翻落嚟，即係證明大戶都唔拱上去啦，拱唔到啊，連呢個即係呢個 point 都破唔到啦，跌翻落嚟再跌多兩棍，我撳完掣再打息路係會有啲少少 delay 啦，係啦。anyway， 060沽咗啦 S， 我 CL 位咧就放咗100呢度呢個位，係啦。好明顯篤咗上去落翻嚟，我放喺100呢度啦。即係輸都係輸40點嘅今日。target 1就係961啦，呢度打多咗，再打清楚啲啦。OK，set 好晒啦，等啦。過咗3分鐘之後咧，佢已經跌咗落去啦。跌咗落去，我就即刻 set 咗個CL 咧喺買入位嗰度啦。變咗呢個 trade 咧，我又係即係一定唔會輸俾佢啦。會坐得好安心，係啦，即係唔會咁忐忑會唔會一輸翻轉頭嘅？最多都係打和嘅啫，係啦。我哋繼續睇翻呢個圖。一路去啦，1分鐘。中間咧，佢喺呢個位咧都挫下嘅。我哋睇翻5分鐘，係啦。但係睇5分鐘咧，會睇得靚啲嘅。即係1分鐘好處就係快咯，唔好處就係好多 noise 嘅。通常如果真係做短炒做個 trend 咧，都係睇5分鐘 keep 住，係啦。呢度已經到咗啦。961過咗啦，target 1。我再停一停先啦，去翻1分鐘度講解下。OK， target 1幾時到咧？52分，52分就到咗啦。52分大概呢度啦，係啦，呢度到咗 target 1。佢喺度挫下，通常我到咗 target 1咧都會先食一半先啦。到 target 1到咗，我就再俾埋 target 2啦，係啦。anyway， 佢 target 1到咗之後咧，就喺度挫下，再跌落去，跟住咧就再上翻去。我一路都 hold 住睇下佢會唔會跌到落去target 2咁樣咯。target 2係830，係啦。結果到唔到啊？佢翻上嚟，結果我都喺919嗰度食晒啦，因為挫翻上嚟。我食晒就算啦。點知佢再挫落去咁樣咯。咁就完成咗第一棍，即係第一轉啦。
咁當然我唔係做第一轉嘅，咁跟住我都會做咗呢個升咧都做咗嘅。點解有升呢個會做咧？就係、佢做咗兩隻腳啊，睇1分鐘會容易啲。其實行之嚟嚟去咧嗰啲 pattern 啦，嗱落咗嚟上咗去做完第二隻腳，唔穿呢啲位，再上翻去就可以喺呢度揸翻上去咯。係就係咁樣。咁但係當我冇做啦，因為我冇打出嚟。咁啊，anyway 第一轉都食咗噶啦，都960060沽，跟住 target 1食咗啦，咁啊去到919，咁都 OK 啦啊，即係其實短炒就係咁咯，日日都咁做咯嚇。有問題嘅嗱下邊留言，想加入群組嘅PM 我免費嘅，多謝晒。